就打呢個叫做獵神。咁其實呢隻 game 呢，就同我玩 LL 一樣，都係咁廢。而家要等運到，如果都有玩可以加我 friend。ID 喺度ID。等下啦，我哋。我今次係第一次咁樣拍啲 game 玩，唔係，係第一次咁樣拍玩 game，所以如果我有甩漏講錯嘢，就唔好笑我，唔好怪我。我好怕畀人笑。用唔用呢隻好呢？定用呢隻呢？是但啦，都係咁累啦，都係咁差，唔得。嘿，咩名嚟㗎？死之神。係唔需要理會我個名。打機打到唔舒服，唔可以再打機。講笑啫，我係唔會打機。唔知大家有冇玩傳說對決？嗰個同 LL 非常之似嘅遊戲。不過其實玩得呢啲 game 都同 LL 差唔多，認真嗰句。啊！啊！搶頭啊！唔開心。叻啊！好叻！啊！點解咁快翻生？佢做咩送死啊？因為咧，其實 LL 啦，我唔知點樣錄啦，所以我都係喺 Garena 度直播，所以我都唔知點樣放上嚟 YouTube，都係得閒錄下片，跟住就放上 YouTube，但係其實有可能嗰個唔係我嚟。我只係偷片，講笑，係我啲 friend 嘅片，幫佢哋出名，幾好。乜機啊？知自己做緊咩？睇下隻兵打極都唔死，你睇下。唉，死啦！隻兵死啊！終於都死啊！
佢真係咁快翻生嘅，點解？係我睇錯定咩？唔係打嘅咩？我以為你哋好有胸有成竹咁踏實添。啊，點解唔係我嘅？正常嚟講，好快打完。獵神有啲奇怪，佢係唔知點解我玩每一場佢都係呢個唔識講，因為唔止一個人喺中路，所以成日中路都係推得特別快。死啦！佢死啦！我愛莫能助。我走啊！走啊！有人嘅，我而家先見到有人。喂，對唔住啊！我錯啦！錯啦！我最錯！唔好打我！我最錯！不得噃！我諗緊開唔開大機。我最尾都係開咗，但係呢個大技好似開得有啲無謂，但係又好似要開，算啦，唔開都開咗。打機自言自語，事成失敗。然之後點解佢又咁快翻生嘅？算啦。佢要打我啦！唔好畀佢打我啊！其實我唔知呢條片會錄成點，可能我會嗌爆個咪。得嘅。我唔知我拎機會唔會錄埋落去，但係頭先嗰下真係拎咗喺度，唔知自己做咩。我專登開個機去收個頭，突然間覺得自己有啲蠢。有人啊！我驚！喂！佢啲招究竟係咩機威啊？死咗啊佢！佢又翻生嘅。葛麗，會唔會嗌爆咪啊？因為我唔想再錄多次，錄多次就會好累㗎喇。今場都仲算係咁，我下一場就會係咁送頭。我千祈唔好爆咪，千祈唔好。但係如果真係爆咗，我都冇計。我會反省自己點解會做埋啲咁嘅嘢。點解又唔係我㗎？唔開心。雖然係自己傻下咁開咗嘅。又係唔係我嘅？好唔開心。讚下人先。雖然你搶咗我頭。走啊！下路好似有啲危險，所以我都係落去下路咯。但係佢又走咗喎，咩意思先？
咗邊度啊？人呢？我有啲驚見到佢，唔驚啦，唔驚。我覺得其實係會爆咪，因為我啲塔咪咁卡住個喉嚨，然之後不停咁樣清喉嚨嘅時候，好似好大聲。我好驚佢唔係錄緊，我係一路自己喺度自言自語，咁我會好慘。吱吱，邊個係 MVP？邊個係 MVP 啊？請知邊個係 MVP？唔係我啊！啊！搞錯啊！我零死喎，慘啊！睇下數據先。哇，高咁多嘅，承受傷害都高我好多。總傷害參團率35，好勁啊！但我幾時有參過團啊？究竟唔緊要啦，讚下佢啦，讚。好啦，其實今次係我想試下得唔得嘅啫。咁如果得嘅話呢，你哋就喺 YouTube 度見到呢條片啦。如果唔得嘅話，就當我自己同自己講嘢啦。咁係啦，咁而家就打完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